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姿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來源中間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唔好再做啦！你而家嘅心跳1分鐘170下，你再做落去嘅話，你會出事噶啦！嚇！唔好意思啊，你係咪有近視㗎？係，我有戴 con 啊。扁平足，手指關節特別靈活。係啊，點解咁問呢？咁係啦，頭先我留意到你手長腳長，手指嘅比例又特別長添，係典型嘅 Marfan syndrome。麻煩？係 Marfan syndrome。馬芳綜合症又叫做蜘蛛子症，係一種先天性中胚層營養不良症。咁啊，患者咧有啲勞累性嘅呼吸困難啦，個人比較易攰，嚴重嘅話咧會有心血管病變添。哇！咁聽到真係好麻煩喎。都唔麻煩嘅，做手術可以解決到。不過咧，你都係早啲去做 body check 好，病向淺中醫啊嘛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！頭先見你望住我，仲以為你係啊。係職業病嚟嘅啫。哦。你醫生嚟嘅，所以平時救人救得多，特別容易睇到啲人有咩病嘅。咁我又唔係成日救人嘅，咁通常俾我見到嗰陣都死咗。爹哋唔好咁啦，我又買架去外國，我會多啲翻嚟陪你傾偈食飯噶嘛。好嘢，中咗紅心啦！爹哋，我要再食，我要再食。好啊，再試一次啊！又中啦，俾我自己試啊！嗱，不過你要記住，隻手咧要揸穩支槍，仲要留意個角度喎。乜嘢角度啊？你想像支槍同個紅心中間咧有一把好長嘅間尺。嗱，你想像下，當你一開槍嗰陣咧，粒子彈就跟住把長間尺一路射去個紅心嗰度，明唔明白？嚟，你試下。哎呀，爭少少咋，爹哋爭少少就中啦。緊要啦，再試一次。好，今次一定會中嘅。
李 Sir， 咩揼咧？咩揼？Sir， 點啊5時恭候，未入席就已經出咗事。一個西裝友攞住個袋衝入嚟，周圍啲人都未知發生咩事，就有2個持槍匪徒跟住追咗入嚟。2名匪徒就向住西裝友開槍。咁啱賓客入邊有一個休班伙計，伙計於是乎就同佢哋駁火。警察放低槍！結果伙計受咗傷，一個匪徒中槍死咗，西裝友都死埋，而個袋就俾另外一個匪徒攞走咗。仲有其他人中咗槍，連埋新娘同埋攝影師，總共有4個死者。暫時冇人知道呢度究竟發生咩事，亦都唔知道嗰個西裝友同埋嗰2個賊點樣走入嚟。Hello，OK 唔該 ，Pro Sir，check 到嗰3個人喺邊度嚟？啲伙計 check 個閉路電視，嗰3個人係喺20樓度出嚟嘅。阿偉上嚟睇過，就發現2046號房度門開咗。Madam Pro Sir， 就喺呢度啊！睇嚟嗰3條友喺度開個拖嚟。應該係用佢打落個頭度。不過樓下宴會廳嗰2個後腦都冇受重擊嘅傷口。咁可能係搶個袋嗰個中咗招喎。唔會，嗰個俾煙灰缸剝傷頭部嘅匪徒，可能暈咗一暈，醒翻之後揾啲冰敷個傷口，啲冰仲未溶晒，相信第4個匪徒走咗冇耐。好遠，你嗰邊落去續情冊，我呢邊直落樓梯。Yes, madam。我係阿 Win，19樓有人暈咗，即刻派人嚟增援啊！阿哥仔，哥仔，向警察咪走！
住我仲諗住叫佢小心啲嘅時候，佢已經中咗槍。點解會咁㗎？我話過俾阿 N 一世幸福㗎，點解佢會走咗㗎？點解？點解啊？我哋一粒女就咁就死咗，你咩人嚟㗎？要錢開聲我咪俾佢咯，使乜搞到開槍啊？阿 N 嚇死我啦！嗰陣我同朋友傾緊偈，突然間聽到嘭一聲好大聲喎，跟住幾個唔識嘅人衝入嚟，佢哋開晒槍咁個個即刻揾掟匿啦。但係佢哋又唔係打劫嘅喎，總之真係無妄之災啦。你可唔可以講下當時嘅情形啊？我淨係見到2個持槍嘅匪徒追住男人入嚟，嗰個男拎住個袋嘅，我見佢哋開槍，我咪即係表露身份咯。對方就即時一槍打埋嚟，我隻腳都中咗槍，後尾又撲咗落地。我撐住同佢哋搏咗幾日火，後尾仲撞到個頭暈咗。到我醒翻，就見到原本拎住袋個男人死咗，個袋又唔見埋，應該俾賊拎走咗啩？揸咩咁緊要？搞到射咁多槍，打死埋無辜嘅人。阿浩，你好耐冇過嚟我哋呢邊咯我真係唔係好想過嚟啊！過得嚟即係有大鑊嘢。呢部就係最新嘅 IBIS 冇錯，有咗佢，我都可以驗到邊粒彈頭嚟自邊一種槍械，甚至乎測埋嚟自邊把槍端。好似今次單 case 咁，我哋只要用現場嘅賊槍試開幾發子彈，再利用 IBIS 嘅技術揾出賊槍射出嚟嘅子彈，同現場揾到嘅子彈做一個對比，就可以知道邊粒子彈嚟自邊把槍。仲可能揾到開槍嘅賊人添。每把槍射出嚟嘅子彈都有獨一無二嘅細微標記，就好似人嘅指紋一樣。我係將呢啲彈道資料數據用雷射掃描儲存起嚟，再自動同以前其他案件輸入嘅彈道證據資料庫作比對。如果揾到配對嘅記錄，揾到賊人身份嘅機會大好多。以前我哋驗一把槍同埋子彈咧要幾日，就算用最先進嘅顯微鏡都要成個鐘頭。但係而家有咗 IBIS， 20分鐘就做到。唉，同我哋喺倫敦讀槍械鑑證嘅時候比較，真係進步咗好多。呢把就係賊人用過嘅手槍，改裝過嘅黑星54喎，外表就係54，其實係用64式7.62mm 嘅子彈。好記性，有眼力。阿婆，如果唔係你自己堅持留喺法政部咧，我再拉你過嚟 FFPD 呢邊幫我手㗎啦。究竟喺2046號房發生過咩事？另外走入去宴會廳嗰3個人又係啲咩人？你唔好以為喺羈留病房瞓幾日就可以硬腳行翻出去。藏有攻擊性武器、拒捕襲警呢3條罪，你已經冇得可以行翻出去。如果你想個官判得輕手啲嘅，就同我哋警方合作。你唔好以為你咩都唔講，我哋就咩都查唔到。
新發現係咩啊？我哋喺陳權部手機度揾到啲金屬片啊！我哋已經拎咗去做化驗㗎啦。另外，我哋喺傻仔威嘅身外密度有發現。傻仔威，阿寶哥改係花名啦。以為扮清潔工人可以走得甩，咁仲唔係傻仔威？不過 Paul Sir 你唔中意嘅説話，我可以叫翻佢張志威嘅。傻仔威幾易記啊？有咩發現？喺佢鞋底度發現咗一啲黑色嘅物體。化學報告係含有 paraffin、petroleum、resin、asphaltene。鋪路用嘅柏油瀝青。傻仔威真係行路唔帶眼。金鑽門珠寶金行。Dr. 鐘，你講啱咗，攝影師個腦入邊原來真有個爆咗嘅動脈瘤，佢嘅死因唔係因為腰部嘅槍傷。Sunny，由呢個動脈瘤嘅位置，你睇到啲咩？睇嚟除咗會有間中嘅劇烈頭痛之外，病人唔會有咩特別嘅感覺，可能佢完全唔知道自己有個咁嘅瘤添。冇錯。而咁啱喺槍戰嗰陣，死者中咗槍之後，一驚之下匿入台底，點知一道無情力撞咗埋台腳。突然而嚟嘅撞擊就撞爆咗個動脈瘤。所以死者係死於動脈瘤爆裂，引致頭顱下面嘅蜘蛛膜下腔出血。冇 suit 冇 powder tattoo， 應該係遠距離嘅槍傷。新眼接回就中咗槍啫喎。子彈由右手臂射入，穿過肱三頭肌進入胸腔，破壞上下肺葉，跟住再進入包住心臟嘅心包囊，切斷咗主動脈。跟住會點啊 ，Sunny？ 主動脈連接心臟，旁邊係肺動脈。呢個創傷會造成胸腔大量出血。要攞命，一粒子彈乜都夠啊！死因左心室中槍，內出血過多致死。死前應該有打鬥過，左邊膊頭有瘀傷。係咪啲 cream 咧？似係藥膏多啲啊，不過要俾法證驗過先知。呢位係最後一位，陳權。死因胸部中槍，肋骨折斷，直接插入心臟，內出血致死。死前有打鬥過，左腰間有瘀傷。Sunny， 幫我打啲Paul Sir。OK。喂，我Paul Sir。OK。Dr. 鐘，Paul Sir叫我哋開 video conference。OK。咁啱嘅，正想揾你，你打過嚟啦。我想問你驗咗嗰兩個匪徒條屍未？佢哋身上面有冇舊嘅槍傷？我正想同你講呢個 point。嗱，喺我身後邊個匪徒陳權呢，我喺佢左上臂上邊呢，真係揾到個舊槍傷。不過睇愈合情況嚟睇咧，應該唔超過1個月。咁造成傷口嘅槍會唔會係 Remington M870 霰彈槍？而家仲喺羈留病房嗰個匪徒張志威，佢鞋底有柏油瀝青，我就即刻醒起上個禮拜金鑽門珠寶金行嗰單持槍劫案。我睇翻現場啲相，發現門口果然係鋪緊路。哦，嗰單 case 有個警衛開過槍，可能有個匪徒中咗槍，所以你問我屍體上面有冇舊槍傷？仲有
匪徒陳權嘅手機底發現一啲金屬碎片，證實咗係屬於雷明登 M870霰彈槍嘅子彈碎片。咁你意思即係話，而家瞓喺羈留病房嗰個，同而家喺我面前瞓喺度呢一個，就係打劫金柱門嘅劫匪。法證同法醫嗰邊嘅報告經已喺大家手頭度。報告證實咗酒店槍戰案入邊，其中一名死者陳權以及受咗傷嘅張志威，都係上個星期持槍打劫金柱門珠寶金行嘅匪徒。瞓喺羈留病房嗰個傻威，以為敗家冇事，依家咪一樣俾人起晒個底。珠寶行失竊嘅鑽石首飾咧，到依家依然係下落不明。今次酒店嘅槍戰案，好可能就因為爭奪呢一批贓物而起。謎底已經解開，啲贓物梗係走甩個匪徒拎走咗。咁你知唔知條友潛水去咗邊啊？咁即係謎底未解開啦。好啦，阿贊，預備啲文件落 charge 控告張志威持械行劫。阿 Win， 發晒山嚟踩線，我要知道批賊贓出咗未？有乜嘢人會收呢批貨？仲有涉案嘅4個人入邊，有2個死咗，1個拉咗。我要用盡所有方法刮埋最後呢個人出嚟。Yes, ma'am. 27加13加98加36加52等於幾多啊？226。哇，係咪㗎？咁快嘅？好，陣間爺爺咧同你大師伯攞個計數機計下先。爺爺，計數機都唔夠文文嘅專心算快啊！係。阿婆，我一早同你講咗，今日送唔到石油氣俾你㗎啦，係你話送嚟擺低就得啦嘛。嗱，我仲有大把單要送，我唔同你送上樓㗎啦。哎呀，咁大罐石油氣，我幾廿歲人點抬得上去呀？醒你10蚊雞，你幫我托上去啊！我都話咗我成沓單要送咯。喂，你唔係啊嘛？後生細仔咁嚟恰個八爺婆，我一早講咗㗎啦，阿伯。阿婆啊，你收翻埋張10蚊紙，佢唔送，我幫你送。阿伯，而家係送石油氣，唔係送啖氣啊，唔好勉強啦。勉咩強啫？你少擔心啦。我耍拳啊，練功夫嗰陣啊，你仲係吔緊尿片啊，借咩啦？打壞後生。婆婆，阿敏，跟住你。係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咦，係喎。阿婆啊，我淨係記得你住喺鐵打館樓上，又唔知你住喺幾樓喎？我住6樓。嚇，6樓？哦，冇問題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要勞煩你幫我搬上樓上。婆婆，文文啊，你哋行前面啊，陣間上到2樓入鐵打館等爺爺，爺爺送完石油氣就翻嚟㗎啦，嚇。哦。喂，文文，爹哋啊，係咪學完珠心算，爺爺接咗你翻屋企啦？唔係啊，爺爺接咗我去鐵打館啊。咁爺爺梗係幫緊你大師伯手啦。爺爺唔係幫大師伯啊，爺爺幫婆婆抬石油氣上6樓啊。6樓？唉，家啲後生啊，冚唪唥都面青青嘅，乜都驚嘅，稱埋都冇3兩肉，淨係識得練精學懶，諸多事實。最緊要嘆多啲，做少啲。今時唔同往日㗎啦。爸啊，大晶啊，到。爹哋，我八爺舊底啊，就係話我坐唔定啊，先掟我去學拳學鐵打咋。大晶啊，乜你學過拳㗎？阿陳伯，你隻腳咧今日分得差唔多啦，聽日再嚟分過。係咯，你走先啦。我有時間喎，同你傾多2句啊。聽日啊，你走啦。阿陳伯，呢條腰咪話成日都冤住咁嘅，入去啊！我同你練一練，鬆一鬆佢啊！大師兄手勢一流㗎，練一練咧即刻鬆翻晒。係啊，你信我啦！只要俾我一練啊，就鬆啦。慢慢啊，回爹哋攞車好嘛？阿爸，我揸架車喺樓下等你。我去廁所就嚟啊！我都話慢慢喎，唔急喎。我幫你。唔該。係啦。哎呀！哇！單 case 美國嗰邊律師負責㗎嘛，你過去做顧問啫，唔使慢慢捱到咁夜嘅。嚇，你開會啦，好冇啦，聽日再傾。拜拜。媽咪啊，又收咗線
先啊？媽咪趕住開會啊！哦，點解爺爺咁古怪嘅？有幾怪啫？你問下你爹哋啊，爺爺自細點教佢啊？做人最緊要咩啊？係行得正，企得正，就算坐都要坐得正。即係好似你依家咁啊？梗係啦，有腰骨噶嘛。點啊，阿爸？攞樽藥酒去捽下啦。喂，無啦啦捽咩藥酒啫？你真係當你老豆我整親啊？唔係，不過你今日抬石油氣嗰陣。呀，嗰罐石油氣啊，濕碎啦，要留翻隻手幫文文攞書包啊！唔係，我一手托一罐都仲得啊！你真係冇嘢啊嘛？冇嘢，我同文文睇功課㗎啦。去啦嚇，我哋入去啦。功課啦嚇。哎呀！哇！6樓啊，真係唔講得少。之前我同 FFEB 嘅同事鑑證同比對過現場揾到個彈頭同槍。今次喺宴會廳現場嘅槍擊事件，一共發咗15發子彈，涉及4把槍。現場揾到3把，包括2把黑星同1把警槍。而其中2名死者，即係攝影師同埋拎住袋入嚟嘅陳權，再加埋一個已經受咗傷嘅休班警員方文星，佢哋身上面嘅子彈都係嚟自黑星54型號手槍嘅。而另一名死者即係持槍匪徒莫浩良，再加埋新娘曹麗美身上嘅子彈，就係嚟自休班警員支配槍嘅。我哋而家會用假人放喺案發之後死傷者被發現嘅位置，假人身上面亦都會有同死傷者一樣嘅傷口，無論角度同位置都係根據 Dr. 鐘嘅 autopsy report 而設定嘅。我哋會用唔同顏色嘅 laser pointer 去代表唔同手槍發出嚟嘅子彈，再加上 Dr. 鐘嘅驗屍報告咧，就可以知道當時嘅案發現場究竟發生咩事。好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。首先，匪徒陳權攞住個袋衝入嚟，跟住後面莫浩良同另一個戴帽嘅匪徒，我哋姑且叫佢做匪徒 X， 佢哋亦都追咗入嚟宴會廳。莫浩良向天開咗一槍示警。呢個時候，新娘同佢爹哋就喺新娘房嗰度走出嚟。新娘嘗試走向新郎嗰度，但係點知就俾跟住落嚟嘅槍戰阻止咗。跟住匪徒 X 就向 CCTV 開咗一槍，差不多同時間，陳權開咗一槍還擊，只係中咗個射燈架。喺呢個時候，休班警員方文星表露身份，之後向匪徒 X 同埋莫浩良開槍。匪徒 X 同莫浩良向休班警員連開幾槍還擊。休班警員嘅右腳中咗匪徒 X 一槍，而佢身後邊嘅攝影師嘅左腰側亦都中咗莫浩良嘅一槍。嗱，雖然呢一槍咧唔係致命，但係佢撞落台腳嘅無情力咧，足以令佢嘅腦動脈瘤破裂。個休班警員中咗槍之後，自己仲開咗一槍打死咗莫浩良，然後就暈咗。個伙計暈咗，但係個新娘就係噃，新娘所中嗰槍係由背槍所發出嚟。警槍。根據新郎嘅口供，新娘想衝向新郎，新郎想叫住新娘嘅時候，新娘就中咗槍，即係話新娘中槍嘅時候應該係面向住新郎先啦。以新娘中槍嘅傷口深度同埋角度嚟睇咧，我哋可以計算到當其時新娘同開槍者嘅距離大概係20尺左右。喺邊啊？麻煩熄燈。OK。殺死新娘嗰粒子彈係嚟自莫浩良呢個方向。個伙計可能係暈咗嘅時候跌咗把槍，俾莫浩良執咗。係莫浩良殺新娘嘅，但係佢已經俾休班伙計一槍打死咗咯喎。會唔會佢臨斷氣之前執起把警槍打咗新娘啊？冇可能。根據現場記錄，莫浩良死嘅時候手上咪揸住自己嗰把槍，槍入邊係仲有子彈。就算佢開槍打中新娘，都冇理由唔用自己把槍，而用休班伙計把槍。根據口供，個休班警員雖然話自己開咗3槍，但係個情況好混亂，可能有啲嘢記錯。休班警員冇可能殺死新娘。當晚休班警員中咗槍之後，就流咗好多血，根本就冇喐過。冇錯，
如果休班警員走到上嚟呢個位置殺死新娘嘅話，地上面嘅血一定有拖行過嘅痕跡。如果佢喺呢個位置，佢根本就冇可能打中新娘。最大可能係有人喺呢一度執起咗休班警員嗰支槍，走到上嚟呢個位置殺死新娘。究竟現場有邊個同新娘有仇，要殺死佢？我哋再次驗過新娘條屍，證實佢真係因中槍而死嘅。嗱，不過咧，我發現佢後背部呢一個位置有一個蛇形花紋嘅瘀痕。嗱，呢一個瘀痕咧應該死前冇幾耐所造成嘅。嗱，另外咧，佢都拎咗新娘嘅血去化驗。報告顯示新娘血入邊嘅鉀元素好高。新娘可能有啲隱疾，令到佢體內鉀元素偏高。不過呢一點唔係佢嘅死因。新郎同新娘咧兩家都係有頭有面嘅生意人，會唔會係有人因為生意上利益嘅關係而動咗殺機咧？乜新郎都係有錢人嚟嘅咩？係得翡冷翠酒店擺酒喎，都唔少嘢啦。我都記得新郎嘅媽咪咧當晚着得好光鮮下嘅，但係佢嗰晚戴嘅係假嘢嚟嘅噃。吓？唔係啊嘛？我記得佢戴嗰條翡翠玉佩咧都好翠綠㗎，你睇得出係朱義盛？嗱，市面上一啲假玉咧，憑肉眼最難分辨嘅咧就係電色嘅假玉，亦即係話經過電鍍喺啲好劣質嘅玉石上邊咧鍍上一層翡翠綠色。嗱，所以咧驟眼睇上去咧，你以為係一塊好靚嘅真玉。不過有時候呢啲電色假玉上面，你會發現有啲綠中帶藍嘅裂紋。咁即係嚿玉裂咗，喺電鍍嘅時候留低嘅裂紋。嗱，呢裂紋咧行家叫做蜘蛛爪。嗱，只有咧係好熟悉玉石或者係眼利嘅話咧，都會睇得到嘅。嗱，咁啱當晚盞燈跌落嚟嗰陣，新郎個阿媽就喺我附近。我就見到佢個翡翠玉佩上邊就有呢一種嘅裂紋。你幾時開始對珠寶首飾咁熟㗎？你咩？舊年有單 case 有個死者死於喺假玉嘅電鍍工場裏邊。嗱，當其時咧，我喺工場裏邊揾緊呢啲化學劑，咁啊順便研究下啲真假玉石係點樣分別嘅咯。啊，順便。新郎話晒都係金融投資公司嘅老闆，都算係青年才俊，收入應該唔差㗎。我真係估唔到佢媽咪竟然戴假嘢。我哋要再 check 下新郎嘅財政狀況，可能唔係我哋表面睇咁風光。麥生，我哋警方查過你公司嘅財政狀況，喺舊年金融風暴，你哋公司蝕咗超過3000萬，令到你哋公司陷入財政困難。金融危機係全球性，我諗喺香港唔單止得我哋間公司有問題，就連美國政府都有財政困難。我而家死咗未婚妻啊，同我公司有咩關係啊？我哋而家懷疑新娘唔係中流彈身亡，而係俾人謀殺。謀殺？就係因為咁，我哋警方需要了解曹小姐同埋佢身邊每一個人嘅關係。麥生，你同曹小姐結婚，同佢屋企嘅經濟背景有冇關係？你懷疑我為咗錢先娶阿 Ann 啊？你信唔信都好，我對阿 Ann 係100%真心嘅。但係如果你娶到佢，你公司嘅財政問題就可以即刻解決喎。阿 Ann 根本上就唔知道我公司嘅事，我亦都冇打算要去幫。仲有啊，出事嗰陣監理律師未到場，我同阿 Ann 未註冊㗎，佢死對有咩好處啊？你哋懷疑我啊？咁有冇人想你哋結唔成婚？又或者曹小姐同你有冇舊男朋友女朋友？冇。我哋之前每段關係都和平分手。我個女真係好乖㗎，佢就算出外旅行，都會掛住我呢個爹哋。無論去到邊度，佢都會買禮物翻嚟送俾我嘅。曹先生，你知唔知道你未來女婿佢間公司有財政困難，或者你覺唔覺得佢因為錢先儲你個女？阿 Vic 佢咁後生，唔通我 expect 佢有我咁嘅經濟能力咩？有錢又好，冇錢又好，最緊要個女中意，佢自己開心。之前阿 Ann 都同一個銀行嘅經理仔拍過拖，我又打本俾佢做生意，但係冇幾耐佢哋散咗，我都冇問佢攞翻錢啊！最緊要我個女幸福開心，邊個做我女婿有咩所謂？只要佢係全心全意咁錫我個女嘅，就算我俾埋條老命佢，又有咩緊要咧？係咧，你個女有冇咩病㗎？我個女由細至大生活都好健康，佢又中意運動，所以一直以嚟佢都冇咩病痛㗎。咁佢最近有冇話同啲咩人唔啱，又或者同邊個朋友反過面嗌過交咁啊？我個女嘅性格不知幾 nice，你哋咪拍啲咁嘅嘢做乜嘢啊？唔通我可以翻生嗎？我個女死得真係好冤枉啊！
錢小姐，唔知你同死者 Ancho 熟唔熟嘅咧？曹小姐嘅事我都覺得好不幸，真係可惜啊！佢本來可以有一個又豪華又浪漫嘅婚禮。睇嚟你同曹小姐嘅關係都唔差喎。佢係我哋酒店一位尊貴客人嚟㗎嘛。但係我哋睇翻曹小姐同你之間嘅短信來往記錄，實情又唔係咁。喺案發前2日，曹小姐 send 咗個 SMS 俾你，個內容就話：我唔理，我講咗我嘅要求，你就要做得到。跟住你覆翻佢 ，sorry， 無理嘅要求我係做唔到。跟住曹小姐覆翻就話：做唔到就唔好做呢份工。跟住你個回覆就話：你唔好太過分，有錢唔係大晒。係，我同曹小姐之間係有啲不愉快。呢個新娘係我遇過有史以嚟最吹毛求疵嘅一個。佢要求喺真玫瑰上面油上金油喎，咁有乜可能啊？油咗金油，啲花都死啦係嘛？咁我同佢講我做唔到，然後佢同我老闆講話要換個第二個 serve 佢。fine，我忍佢。就算我做得幾唔高興，我都要做㗎。佢係客人嚟㗎嘛。咁喺宴會當日，除咗宴會廳之外，你有冇去單獨見過佢？冇。你有見過佢？你唔單止同新娘有見過面，而且仲曾經喺呢度發生過爭執添。新娘嘅腰部有一個瘀痕，呢個瘀痕係喺佢死前3小時內俾硬物撞擊所留低。而呢個瘀痕嘅形狀同花紋剛好就同呢一道門嘅手板完全吻合，所以喺案發當日，你同新娘曾經係喺呢一度發生過爭執同埋驅撞。係佢喺度發癲咋？佢喺度話啲人做得唔啱，嗰人做錯。佢又叫老闆炒咗我啊！佢又打口打面指住我嚟鬧，咁我咪一手推開佢咯。係佢自己撞落道門度㗎咋？呢個女人啊，佢係黐線㗎！你就係覺得佢野蠻、無理取鬧，所以你趁機會殺死佢。冇啊！我係好憎佢，但係我真係冇殺到佢㗎。佢真係冇殺到佢嘅，因為你應該冇力殺佢。頭先我一直留意到你隻手揞住你嘅腰部上方，如果我冇估錯，你肋骨應該係裂咗。肋骨喺未完全愈合之前，你每吸一口氣都會好痛，就係等於我哋俗稱所謂傷咗氣門。試問喺咁嘅傷勢之下，佢又點會有能力可以開槍殺到人呢？你嘅肋骨傷咗？咪係嗰個女人咯，佢上個禮拜又走嚟嘈啊！佢一手推開我，我跣腳碌落樓梯嗰度整親㗎。你都可以係殺咗人之後先至整傷㗎。咁啊，真係要問過醫生先知啦。嗱，不過咧，我留意到台面呢一樽止痛藥，上面係寫住係案發前3日開嘅。咁照咁推斷，你肋骨呢個傷應該係一個舊傷，所以佢唔會係兇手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！我要唔該你真。今次上嚟咧，我係想攞案發當日宴會嗰個 menu 同埋餐前小食嗰個 list 㗎。其實我哋都要開始預備下個宴會嘅場地，之前嘅嘢都已經清理晒㗎啦。係咪每次宴會都係想影低啲佈置㗎？會啊，都會用嚟做記錄㗎。我可唔可以睇啲相？好啊，冇問題。等我一陣啊。唔該。連招都冇啫。你話啲甲元素邊度嚟咧？阿鐘，你有冇睇今日份報紙啊？我都想有時間睇報紙啊！我一日解唔開身啊！啲甲元素喺邊度嚟？我都冇時間睇其他嘢。做咩啊？有新聞啊？哦，今日報紙話咧，有10幾間衝咗上間投資公司度，話俾人誤導，搞到投資失敗，蝕晒啲錢喎。原來啊，間投資公司啊，就係嗰個新樓港麥永富開㗎。哼，所謂金融界年輕才俊咯。佢真係算黑開有條路咯。臨結婚先死老婆，尋日啊，最低俾啲客圍到佢暈低添啊！暈低？你點知暈低過？網上面連片都有得睇啦。為金融才子嘅麥永富，自從金融風暴投資失利之後，一直被客戶追討損失。昨日下午，又有一大班苦主去到麥永富嘅辦公室樓下，向佢追討賠償。Boring 呢度。
真係唔知會咁樣㗎！你死我啦！你話酒店嘅特約醫生咧，經已證實咗宴會部經理 Linda 的確喺案發之前3日受傷。咁即係話開槍殺死新娘嘅兇手咧，並唔係佢。又唔係佢 check 過男女雙方都冇乜情敵啊！嗱，有錢女又唔會爭人錢啦。啲客戶追個新郎哥賠錢啫，都唔會狼到殺個新娘㗎。就算殺咗佢都冇錢賠㗎。喂，點啊？埋低解唔解得開？究竟邊個要殺死新娘咧？根本就冇人要殺新娘，佢嘅死只不過係誤中副車。誤中副車。咁兇手要殺嘅係邊個？兇手要殺嘅係新郎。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姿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